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翠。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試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翠。Fans，你睇下呢個角度有啲雙下巴喎，自己注意下喎。每個人都總有一啲角度係唔見得人嘅。如果你跟蹤偷拍我係為咗咁嘅目的，我驚你會失望。其實我哋老鍾好滿意你上次同我哋做嗰篇專訪，唔知你今日有冇時間坐低傾下咧？上次篇訪問又真係幾有趣嘅。如果我冇記錯，我哋應該仲一齊喺酒店食埋早餐添啊！不過咧，如果今次係你個編輯想訪問我，就冇咩興趣啦。如果你想同我傾偈嘅話，嚟我屋企慢慢傾。Sorry 啊，可能我上次俾咗個唔專業嘅印象你，令你誤會咗。我只係想喺訪問你之前，靜靜咁觀察下我嘅受訪者。我做嘢向都公私分明㗎啦。咁你真係同我好唔同。我做人嘅宗旨就係寓工作於娛樂。嚟我屋企先講。不如咁啊，下次我做個主題係關於家居設計嘅，我再嚟拜訪你屋企。今日係咁先。係啊。By the way, good show。得唔得？你手吉他梗係得啦。喂，聽講你都係夾 band 喎，幾時同我 jam 下先？隨時都得，不過唔係今日咯。我諗你今日叫我嚟咪夾 band 啊？啊，醒目啊嚇！你睇下，又靚仔，又有型，又酷，簡直係萬人迷嗬！係啊。喂，笑得咁古怪嘅，你唔好亂諗嘢喎！我想捧佢做 Skylight 嘅明星咋。我知公司打算揾一架 A330喺維港低飛做宣傳啊嘛。你諗住揾 Jaden 做 captain 咧？係啊，嗱，你睇下 Jaden cool 又有型，技術又好，啲 media 肯定 like 爆佢啊！啊，唔係喎。如果我揾個成熟穩重，好似你咁樣做 icon 都好喎啊！你唔好玩我啦，飲杯先講啦。Sorry Adrian， 聽晚仲要飛啊！哎呀，咁你真係走寶啦！我朋友啱啱攞支陳年佳藥，佢話非試不可添。冇辦法啦。不過咧，以後如果我可以飛少啲，多啲落地做行政，我就可以多啲陪你飲啦。係，上次你同我講過，咁我都考慮過嘅。雖然我哋 Skylight 有一班年輕同埋有潛質嘅機長啊，但係需要有一個資深嘅 captain，好似你咁嚟帶住佢哋嘅。最近我同 Heather 決定生 BB。唉，生 BB，喂，恭喜晒喎！我真係一定要 Heather 落地。
喂 Adrian，好喂 ，Eva 佢好享受佢而家嘅 lifestyle 㗎。佢話要生 BB，其中一個條件就係要俾佢繼續飛。俾佢繼續飛。咁你即係落地做湊仔工啦，係咪啊？我打去 management 嗰邊問下佢哋 executive 有咩 vacancy 啱你嘅，就調你過去啦。嚇 Thank you。係喎，嗰個香港華人第一個機長咧，阿唐傑森咧，你個 friend 嚟㗎？不如你唔好等我食飯先啦，我仲有好多嘢做。咁好咯，咁你加油啦。嗯。Coco， 你唔係走啊嘛？佢叫我食飯先啊嘛。男人咁講，只不過係安慰你嘅啫。如果你要做一個100分嘅女朋友咧，你應該係咁講。哎呀，你真係辛苦啦！哎呀，你加油工作啊！我買杯咖啡俾你飲啊，咁先叫100分嘅女朋友噶嘛。你係咁嘅意思嘅咩？唔係，你好嘢。我幫你搞掂埋佢，你兩個去食飯嚇，你唔好喺度阻住我嚇。係咪真㗎？係啊，快啲走！早就應該咁講啦，孤家寡人有咩所謂啊？你，我哋走啦。Thank you。你有錢嚟話俾你食飯，話我孤家寡人。喂，幾耐咧？我問下你，你中意佢啲乜嘢？如果俾着我咧，我就飛咗佢㗎。黐線！喂，喺晒度啱啦！我頭先啊，同 Mr. King 同 Tony 同呢8個內幕消息。係內幕消息先好啊！你唔好阻住我寫 report 啊 ，OK？ 喺呢度講得有幾內幕啊？真係好想知喎。你哋俾佢講埋先，咩事？公司近排強勢宣傳嘅 A330維港低飛表演，原來係 Captain Cool 做機長。哇！好內幕啊！你哋知道晒？佢雜誌自己講晒啦。咦？我睇下封面啫喎，冇睇內文喎。頭先 Isaac 同 Jaden 同機，拎住呢本雜誌俾阿 Jaden 簽名，氹到佢不知幾開心，俾 Isaac 啊發到真正嘅內幕消息。公司俾 Jaden 去揀副機長，咁 Jaden 決定用 Sim Test 嚟做甄選。嗱，邊個有興趣，聽日都可以自動獻身嘅喎。其實最有興趣都係你啫嘛，你喺上面寫個名咪得咯，使乜做 Sim Test 啊？咁反正佢聽日都知道我做 Sim，咁咪順便當係做 test 咯。咁叫甄選咗，對公司有交代㗎啦。嗱，聽日咧唔該你哋幫一間好啲嘅餐廳，好食啲㗎嚇，都係慶祝我。OK，thank you，多謝老細，多謝老細。錯就係錯，揸飛機冇得試冇得搏㗎嘛。錯咗之後再追溯原因，會唔會太遲咧？哥啊，我真係想飛 LA 㗎。就係因為你好想自己漠視全機人安全啊嘛。哥啊，即係落地 out。石，你曾經話過我衝動、幼稚、唔成熟，話我做唔到機師，但我話俾你聽，你係錯，因為今時今日，我已經係一個正機長。喺屋企你可以叫我做阿峰，但係喺 Skyline 我唔該你叫返我做 Captain Tom，OK？做咩啊 ？Sam 哥上身。你入嚟做咩啊？你識唔識敲門？你有冇禮貌㗎嚇？啊！你真係好恨做機長喎。點啊？好大壓力喎。唉，最衰我冇手機喺手。如果唔係咧，我可以影低佢，跟住 send 俾 Sam 哥，俾佢知道咧佢細佬傻咗，跟住翻嚟香港。你咁多事做咩咧？你入嚟做咩咧？做咩啫？喂，呢度係 Sam 哥間房啊，唔係你間房啊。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雖則你啊當我係阿哥啊，咁我本身係一個男人嚟噶嘛 ，OK？ So？ 喂，你喺度住咁耐，我就喺度住咁耐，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姐姐要及你啊，一早及咗啦，傻仔。係喎，姐姐，咁我都實不相瞞啦。其實我都有一個裸溫嘅習慣嘅。咩裸溫啊？即係裸體溫習。專家話冇遮冇擋，
閱讀嘅時候零舍吸收嘅。繼續啊！睇嚟咧真係冇嘢睇。唔係啊，好過癮嘅喂！嚟啊嚟啊！同我鬥。研究話唔食早餐嘅人會蠢㗎。祝你今日醒醒目目 ，Sim Test 順順利利。喂，你喺度做咩啊？你同我打氣啊？真係好鬼兄弟嘅啫，真係。做咩啊？咁尷尬嘅 ？Captain Cool，Captain Cool。人齊啦嘛，邊個上口先？你第一，你第二，點啊你？阿 Nick，你而家就當係8號風球底下降落啦。Copy. Skyline 112 clear to land. Wind 110 degree. 35 knots. Do you think you can land? A firm. Flaps free. 落咗 flag 㗎咯。我真係想 confirm 一下。你頭先已經好清楚檢查過一次，你唔知自己做緊咩咁。Sorry, Captain Cool. 40, 20, 10. Retard. 未夠班你就唔好入嚟啦。Next. Sorry, Captain Cool. 仲有啊？ Crosswind landing, 35 knots. Wind shear. Do you think you can land? Negative. Go around flaps. 叫你降落你都唔降落，試都唔試啊 ！Next. Crosswind landing, 35 knots. Do you think you can land? Yes。 40, 20, 10. Go around. Retard. Go around. Flaps. Right， 我想問下你，頭先大家喺 crosswind 35 knots 嘅時候都試 land，點解你唔 land？ 可能我之前台灣間 airline 發生過空難，對機師嘅要求特別嚴格，再加上 Flight Crew Operations Manual 入邊提到 crosswind 35 knots， 偏離航道 situation 1000尺就要 go around。Great, very good。我哋兩個嘅 comment 就係 no comment， 1000尺問你哋落唔落，提晒水㗎啦，都仲落，翻嚟檢討啊！我唔理你哋兩個叻唔叻到，但我對你哋兩個係 no comment。
真係估唔到你同 Isaac 爭啊！呢啲唔係叫做爭，叫公平競爭。我仲諗住你成日俾 Jaden 整蠱，諗住你哋唔夾啦。咁而且你又爭到又唔會升職加薪，最多咪上幾日報紙。Captain Cool 份人係點唔關我事，我更加唔係想攞威，我只係覺得機會好難得，我先爭取啫。咁就連兄弟都冇面俾啊？點解你係都覺得我錯晒嘅咧？一個機師想表現自己、想挑戰自己，好正常嘅事。阿力都係咁諗㗎。咁我哋都係想睇下自己嘅實力去到邊度啫。我明做機師一定要有事業心，但係你知道 Isaac 係當 Jaden 偶像，點解你唔可以讓下佢咧？我相信 Isaac 都唔會希望我讓佢咯。如果你一開始就唔同佢爭，咁咪冇事咯。一場朋友，你係咪應該顧下佢感受咧？一場朋友，我都係你朋友啊！阿力係你男朋友添啊！你偏幫 Isaac 我冇所謂，咁阿力點啊？你由嚟到而家呢一刻，你有冇安慰過佢啊？佢都考唔到㗎。我 OK 喎，我預咗唔得，我志在參與啫嘛。Sorry 啊。冇嘢喎。喂，阿哥。喂，唐日峰，你又知我打俾你嘅？咁你話有邊個可以打嚟英國，又鬼鼠鼠樣啊？收線啦！我冇，我想聽阿哥你把聲啫。佢想同三哥你撒嬌就真咋？你知唔知啊 ？Captain Cool 咧揀副機長喎，你細佬以為自己掂行啊，點知中途咧殺咗個開出嚟喎？你細佬啊以為自己咧唔夠人哋嚟啊，搞到兩兄弟面咗咗。哇！你細佬真係小氣到咧！喂！你翻嚟啊！唔好嘈！喂，唔好蝦 Coco。我邊蝦佢，佢蝦我而家。唔好嘈啊！唔好嘈，坐低。咪首先 Coco 講嘅嘢係咪真先？啊？咁即係真㗎啦。嗱，其實件事可以咁睇嘅，兄弟得一個，機會係大把。咁我睇你自己有冇信心啦。我邊度冇信心啫？我未發力啫嘛。咪咯，攞翻你當年喺劇啲雄心壯志出嚟就乜都掂㗎啦。我記得嗰次我考試考咗滿分，咁你又唔信我考到，又唔認同我，仲話我出貓添。唐勁峰，你仲唔認自己係小氣鬼 ？OK， 如果呢件事令到你有動力嘅話咧，我唔介意你記一世小氣鬼。我會記住，我仲一世記住添。阿哥 ，thank you。喂，你嗰邊好夜㗎啦，早啲瞓啊嚇！係咁，拜拜。咁好啊，拜拜，哥。世上只有哥哥好。哥哥好，你咁多事做咩啊你？多事？你多謝我就真啊！如果唔係我幫你啊，你會開口咩？阿靈芝啊，如果你真係可以幫我一個忙咧，我真係多謝你。幫咩忙啊？你係咪識得一啲編 Monster 嘅同事嘅？你可唔可以幫我問下 Jaden 嘅低飛表演嘅監表出咗未？哦，好啊，唔該晒，請你飲嘢啊。點啊 ？Jaden 未交啊 ？Yes， 我真係仲有機會。Jaden， 可唔可以俾呢次機會我？你做咩咁想跟我低飛啫？喺我未完全盡力之前，我唔會放你。係好啦，見今日自己一個人 training 悶悶地，跟我嚟。可唔可以等多陣？喂，又點啊？喂，等埋啊！係我約佢嚟嘅，公平競爭，贏咗請食飯，輸咗請飲嘢。懶勵志。公平競爭啊！今日遊戲好簡單，飛一個 circuit， 睇下邊個用最快嘅時間完成。遊戲規則有3條。Rule number 1， there's no rule. Rule number 2, follow rule number 1. Rule number 3, don't crash. Flaps 1, speed 220, pull, speed
160 pull. Activate approach. Activate approach. Flaps 2. Flaps on schedule. Gear down. Gear down. 5分零一。 5分零一。一隻烏龜，一隻蝸牛。起身，等我嚟。Activate approach. Flaps 3. Flaps 4. Landing. 1分55。有乜理由1分55啊？咪係咯，沒可能㗎嘛。點解你兩個仲未諗到啊？Dumbbell。哇！你屈機啊！我哋飛 circuit， 你又飛 dumbbell。唔記得咗 rule number 1咩 ？There's no rule。Kevin Cool 啊，你記得成日咧暗戀你㗎，要攬住你一齊嚟瞓嘅。Kevin Cool 啊，你搞開啦，因為佢成日喺每人講你壞話，你趁機接我。夠啦，shut up！一個朱古力味嘅屎，一個屎味嘅朱古力，點解啊？兩個都係半桶水，個加埋啱啱好1口。兩個都嚟啦，我隻 copy 有4個位。Jaden, I love you so much. Yeah. Hello， 大家好，我係 Adrian King， 我謹代表 Skynet Airline 天眾航空，歡迎大家嚟臨。我哋公司首航嘅 A330 全商務客機，稍後咧將會飛越維港兩岸，並且會以1000英尺嘅低飛同大家打招呼嘅。嗱，呢個高度咧比全香港最高嘅建築物仲要矮300英尺。咁到時咧，希望大家可以霸個靚位啦，影多啲靚相啦，同我哋一齊見證香港航空界嘅盛事。Thank you。Captain Cook, external check complete. Thank you. Skynet 330, wind 080 degrees 8 knots. Cleared for takeoff, 07 right. Good luck. 而家高度1000尺，速度係150至160海里。嗯哼。雖然呢班機咧就冇乘客，不過能夠為3位靚仔又係精英嘅 cockpit crew 服務咧，係我嘅榮幸。喺歷史時刻冇個靚女喺度點點啊 ？Thank you。我哋已經到達目標點最高嘅大廈。OK。喂 ，thank you。Showtime。飛機嚟啦！Thank you, Jaden， 你今日表現非常之好，超晒水準。I'm so proud of you。
Captain Cool 有啲咩感想先？我嘅感想就係希望可以飛多次。飲杯，Cheers！ Excuse me, Mr. King。我想借我哋 Scarlett 最靚仔嘅 Captain 5分鐘同我哋班姊妹影幅相。5分鐘點夠啊？我哋想影好多張㗎。唔緊要，慢慢影。Jaden 辛苦你啦 My pleasure。唉呀，真係妒忌啊！喂，咁多位未來 Captain 聽住啊！你哋唔單止有型有款，仲係咧好有潛質嘅 Captain 嚟嘅，一啲都唔需時間。咪咯，全部都咁靚仔，睇下。唉，咁我哋啲靚仔不如影相啦，好嘛？好，影相。喂，影相先，你慢慢影啊，轉頭嚟。OK。睇見啲細嘅飛得咁過癮，有手痕嘅。梗係手痕啦，不過都係要花翻多啲時間陪一下嘅。做咩賴我咧？佢唔係賴你啊，佢想說服你咋。佢為咗你啊，連落地做湊仔公啊，所以咧係得你先勸得翻佢飛翻上去嘅咋。係佢為咗一個盡責嘅爹哋㗎，我冇人反對佢㗎。其實咧係我唔想做一個老鬼，咁早啲退居幕後，等啲有潛質嘅機師上位嘛。唉，你兩公婆，你一句佢一句，我點夠你講啊？飲杯先啦。好 ，Cheers。 Smile， 嚟多張。OK。唔好意思，借 Captain Cool 1分鐘。我哋冇影喎。Sorry。好難睇啊！你仲有50秒啊！我想問，如果一定要2揀1，你會揀我定Isaac？我從來都唔答呢啲假設性嘅問題㗎噃。我覺得你會揀Isaac，到最後一刻佢都冇放棄，仲好大方咁叫埋我一齊去考呢一份空襟，我自問比唔上佢。不過論鬥志、論能力，我係唔會輸。你估而家揀老婆咩？唔使諗得咁複雜。我班 fans 咧，總經理話抽獎送機票，仲等你咩？一定係 Mr. King 妒忌我啊！你唔去嘅？我想問你一個秘密。證人少少話俾我知，你心目中最佳副手係邊一個啊？最多我發誓唔講俾任何人知。咁不如交換秘密啊！你話俾我聽你嘅衫圍咩33、23。33。咁都俾我估中。咁即係Isaac定阿 Roy？Isaac。點解？你諗下，如果 Batman 要揀羅賓嘅話，佢會揀一個高佢1寸㗎，定係同佢並頭咧？喂，Isaac，阿哥啊，喺呢個唐人報紙咧登你維港低飛表演嘅新聞啊，流晒威水啦！嗱，你唔好怪大佬長氣啦，我想同你講咧就係。志宏永遠都係闖關嘅拍檔，對手只係你自己啫。你明我講乜㗎啦？好啦，冇嘢，恭喜晒，拜拜。早晨。早晨咩？哇！今日咁開心，喺度睇緊細佬嘅威水史啊！有冇心癢癢想飛翻轉啊？其實喺市區低飛啦，要求其實係相當之高。哇！呢個顧夏陽真係幾高調嘅喎。乜而家做機師都要賣靚仔樣㗎？但係做邊行個樣出眾啲都會係着數啲㗎咯。喂，如果講實力嘅，你一定贏佢。多謝你 Manner， 咁你讚我唔夠人靚仔嚇？尋晚你整嘅 cheesecake 唔知食得未啦嚇？喂，有幾個㗎啦，我知邊個，我去搞。呢個咧就係你哋要試嘅新口味，呢啲就係我自己試嘅口味。等我試下先。有皮嗰種清爽，中和埋嗰種黐嘅牛，啱啱好。算啦。喂，你已經日日喺我屋企試整蛋糕㗎咯喎，你差唔多連花椒8角咖喱粉都落埋，仲未揾到你嘅口味啊？其實咧呢一個咧係我特登整俾 Sherry 帶翻學校同嗰啲學仔分享嘅，因為咁樣細路仔食就唔會咁流咯。你留翻份俾 Holiday 啊，佢最中意食 cheesecake 嘅。邊個 Holiday？我女啊嘛。
我每次發火咧，我就連名帶姓何連希咁樣嗌佢啊！難怪你唔知佢英文名 Holiday。何連希 ，Holiday 幾特別啊！冇乜特別嘅咋。我改佢個名嗰陣時係貪佢容易記嘅啫。我話俾你聽。OK。唔同你講啦，麻煩你今日同我睇住 Holiday， 唔好俾佢周圍走。我今晚翻嚟親自煮個靚湯同埋靚餸俾佢食，預埋你嘅。哦。OK， 拜拜。拜拜。何小姐起身未啊？喂，邊個叫你入女仔間房啊？喂，你睇下，我仲喺門外邊喎，仲有我點知你發生咩事啊？嘭一聲咁。見我男朋友本書啊！飛行書嚟嘅喎，你男朋友係飛機師啊？唔關你事。張相關你事啦啩？俾翻我啊！喂，你冇騷擾我得唔得啊？我唔係特登嚟騷擾你㗎，係阿 Manna 知你中意食 cheese cake，特登叫我整咩食嘅。唔食啊，飽啊！哇！一個女仔點解咁中意講大話咧？你講邊個講大話啊？你啦，你話自己識氣象學，又喺美國太空總署度工作，咩 NASA 咁哦，你唔面紅嘅咩？作到咁大。嘿，你男人之間咁八卦，你先該面紅啊！嗱，何小姐呢嚿 cheese cake 咧，你食唔食冇所謂啦。但係 Man 而家出去買餸翻嚟，諗住煲湯同你食餐住家飯，佢吩咐叫我提醒你，記得喺度等佢翻嚟。終於到今日啦！應承我，你每一次飛一笪地方，就送1粒朱古力俾我。OK，promise。係。係啊。Hi, would you like to try some fudge? Oh, sure. It's chocolate fudge, vanilla, and caramel. Manna 唔翻咗嚟啊 ？Holiday， Manna， Holiday， Manna， Holiday， 喂。
吊靴鬼。失戀唔係大晒㗎。It's none of your business。我估下啫，咁都中啊？唔使理你啊！我唔想理你㗎，但我唔想 Manner 擔心你。我離開屋企就係唔想我媽咪擔心啊 ，OK？It's not OK。呢個係咩邏輯嚟咧？離家出走就唔想家人擔心你，但係我唔覺得個父母唔見咗個仔女會唔擔心㗎喎。你真係諗住睇獅子座流星雨啊？仲有你睇下嗰嚿雲，黑咪掹又喐緊過嚟，夜啲連月光睇唔到啊！今日風向090，風速10 knots。喺 Scotland 有陣冷風吹過嚟，西北吹向東南，陣間就會擁呢嚿雲遮住晒啲流星雨噶啦。所以今日一定睇唔到流星雨，我知㗎。係咯，你氣象學幾好啊！舊年嘅今日，佢讓我喺呢度一齊睇流星雨。佢仲同我講，叫我一定要着裙，我着裙靚啲喎。所以咧，我就着咗呢條裙嚟呢度等佢。後尾佢冇嚟到。唔使睇啦，壞咗噶啦。有好多時咧，道理好近嘅，壞咗嘅嘢咪修理翻唔變好咯。咁劈喺度點會變好㗎？你睇下。冇得響，梗係有啲嘢鬆咗㗎啦。你想佢變翻好就過嚟幫下手啊！我覺得女仔嘅手指幼啲，可能會撩到佢出嚟。你同我求婚啊！其實一個男人咁精心設計、挖盡心思去製造一個驚喜嘅浪漫俾你，佢一定係好認真對待呢段感情嘅。所以
佢唔出現啊？點解？點解佢唔出現啊？流星雨㗎嘛？睇流星雨有好多嘅辦法同埋角度㗎嘛。我有辦法俾你睇到流星雨，一定得，要信我。望住我，望住我，我帶你去睇流星雨。好行啊！今晚啲雲點都唔會散㗎啦，行到去邊都睇唔到流星雨㗎啦。好靚啊！與其望天打卦，不如自己創風景。燃亮我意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